的 morning，我們再等一些人啊。誒，今日係我哋有做 role play 啊，真正是 practice 那個 PPP 啦。OK，so 陣間你可以試下同其中一個人去 role play 啦嚇。今日比較多係 practice，唔係講教啦。嗯，等下 OK，大家好，OK，我們就開始聊。可能今天哦，其實每個星期六我們最主要是做一個 role play 啦。role play 嘅意思在講，你要廣東話還是華語？然後等下就是你們做了，OK，呀、有嗎？有嗎？可以嗎？廣東話如果要廣東話打一，如果要華語就打222。OK，等下我 close 我的 WhatsApp 先啊。嗯，為什麼我 WhatsApp？OK，wait 啊。OK，好了。OK，好，So，我們接下來就是做那個 role play。OK，其實role play 是一個非常 powerful 的東西。因為為什麼呢？因為我講廣東話啦，我哋冇出去之前啊，就唔可以做咁多犯錯，即係我哋 minimize 個犯錯啦，同埋係咪我哋要掌握嗰個3P，即係點樣去開口，點樣切入。哦，或者你可以用3P 嚟約人都可以，也當然熟嘅咧，我覺得出嚟見個面飲下茶得啦嚇，或者係最緊要成個過程咧係一定要用少講話，多啲做事，少講話，問多啲問題。OK，所以我覺得今日可以做一個 practice 啦嚇，大家做個 practice。所以我再重複咩係 3P 啊？3P 第一就係 pick the interest，了起那個興趣。OK，當然你可以了解好多興趣啦，譬如話賺錢啊，或者係你可以講係愛唔愛靚啊，愛唔愛健康啊，啱冇？父母呢排點樣樣啊？有好多好多嘢可以問啊。OK，跟住咧就呢個第一個 P。咁樣第二個 P 咧就係pre-qualified，咁樣你就問一啲問題，你決定你愛唔愛繼續同佢講落去，睇下佢有唔有興趣。但老實講冇興趣，真係冇興趣嘅。So again 係一個 number game，but 我哋用最短嘅時間了解那個話題，了解他的興趣。如果佢有興趣，佢覺得佢想知道多啲，then we can go ahead。有啲人係 close minded 㗎，或者唔熟啊，對你唔熟啊，啱冇？So 都可以用呢個 3P 嚟切入。第三咧就係package 咯，就係俾一個 package 佢，或者係去 introduce 佢一個 package，介紹佢一個配套開始用。so 基本上係3個步驟。呀，咁樣當然我哋仲要請先啦。呀，所以first thing 第一件事咧就係three Ps 嗰個 big delicious。咁樣今日我就阿間變咗響度嘛，啱冇？OK，我哋做一個 role play 啦嚇，唔需要太過講啱同錯。我覺得喺中間呢個過程係咪，我哋會掌握呢個3P 係點樣去同人家傾啦嚇。或者 Irene 你可以開麥冇？或者阿 Brenda 邊度有邊個可以 practice 啊？當一個 practice 啊嚇，冇講啱同錯，總之就係了解嗰個人嘅話題。OK，所以你可以揾我同我做 customer 啦，或者揾一個係揾一個呢度邊個去做 customer，邊個去做嗰個 sharer 啊？
要開麥啦，依家就唔係得個講字就要做啦。OK，你邊個去做 customer？Brenda，你可唔可以試下做嗰個？因為你係美容師嚟嘅，你可唔可以試下做嗰個 three piece 啊？你做 sharer 啦，OK 冇？嚇，你做問嘅，OK 冇？Hello，Hello，聽到冇？聽到冇？嚇，不方便啊？Brenda 單不方便啊？哎呦，OK，唔需要開 video 嘅，講話得咗。你有開 video 最好啦。我有客仔，OK，OK，OK。咁啊，Miss Gan 咧，Miss Gan OK 冇？Miss Gan，Miss Gan 做 customer 啦。哦，Irene 丹嚇，Sorry 啊，我呢度好嘈，我響出邊，所以唔方便講。好，OK，OK，OK，好好得，OK 好得。Irene 啊，Miss Gan 同邊個啦？誒梁夢潔啊，Josephine 離開啦，Josephine。OK，我哋可以用幾樣嘢啦嚇，我哋去 practice，我哋可以 practice 見面，我哋另外一個可以 practice 去約人啦嚇，所以我哋用兩種 practice 啦。OK，so Miss Gan 你 OK 未？Miss Gan 你 OK 冇？Hello Miss Gan，或者Josephine 亮，早晨，Josephine，Hello，方面講話冇 Josephine，啊，早晨，早晨。早晨，OK，誒我哋做 role play 啊。你做約我啦吓，我做 customer OK 冇？吓，我我而家學，我幫你學冇講係做 role 習，play 咗吓。我幫你學習啫，學習緊啫，我 OK，哋。依家冇咗，依家學習咯。OK，咁樣你你先試下問我，你用 three piece。OK，依個 situation 就係我哋出嚟見面飲茶，呀，跟住OK，跟住點樣？吓，你開始同我講下話咯。有我做啊。你做問嗰個啦，你做問嘅人咯。哦，試下啦。OK，試下。誒，好啊，John，好耐冇見你喎。喂，hello，哇，你樣好靚咗咧，點啊？你呢排好耐冇見喎。好好啊。你知而家我係做咩角色？sorry，哦，你做埋嗰個角色，我做唔埋你做個角色啊。文嘅，我做答嘅。你係 customer 啦。我係 customer，吓我係朋友，你嘅朋友，仲未係你 customer。，OK。誒，幾好啊！呢排我生活都幾好啊。你我哇，而家點樣係好好咧？啊。你講我面色好好係咪？係係真係好一喎，好個靚好大嘅改變咯。誒、喎。你有聽過stem cell 冇咧？哦，stem cell 啊，有聽過。你知道 stem cell 根據我所知道啦，stem cell 係好貴嘅。我知道，甚至我哋國家一個好出名嘅，大家都知道嘅馬爹啊，佢都係每年都有出國去用佢自己嘅 stem cell 去打翻入你自己身體入邊。嗰個哦，費用咧，嗰個費用真係好緊要大喎，成百幾千，可能係馬幣，可能係美金嗰啲咁樣喎。其實我知道佢好貴啦，我知道麻下啲打啦，但係我唔知我哋做乜嘅喎，stem cell。老實講啦，我唔知哦，打你做乜。其實 stem cell 咧係一個，我哋每個人身體都有 stem cell 嘅，尤其是 BB 一死嗰陣時嘅 stem cell 好多嘅。跟住我哋年紀嘅增長咧，我哋身體入邊嘅 stem cell 係越嚟越少嘅咯。尤其是好似我哋咁樣年紀啊，六七十歲啊，嗰個 stem cell 可能係真係得翻5%咁樣嘅啫。我哋呢個 stem cell 咧，
係用翻我哋自己身體嗰個 stem cell 嚟增加到好一個程度咧，使到我哋能夠修補我哋由身體入邊有啲器官啊。你有興趣又知道冇咧？OK 嘅。做咩你呢排打 stem cell 咩你咁有錢咗啊？我唔係 stem cell，呢個 stem cell 咧，我所認識嘅 stem cell 係好可以講係每個人都能夠消費嘅。但係如果一日有個費用即係十幾蚊，好似一杯果汁嘅價值咁嘅啫。所以可以講每個人都能夠消費得到嘅。OK，咁你俾我知下咩嘢嘅你或者我不如而家試下，你有邊度痛冇咧？ ？OK，我冇痛喎，OK 噶，我好健康噶，我食冇痛。保健品食好多年喎，H-Lock 誒，哦，係啦，知道你產品好勁嘅。OK，咁我想做一個示範俾你睇下咯。我用嗰個雨衣咯。OK，我哋依家 put a full stop 啊。OK，我哋依家做一個 review 啊。以清你有咩講？OK，我先做一個 review 啦。OK，OK，嗯正話Josephine 呢個就係成個情節咯。咁樣首先咧，the first step 咧，其實唔係問有冇聽過 stem cell 先嘅。OK，first step 咧係要了解佢嘅興趣，就係譬如話，哇，你係哇你 OK，睇下睇你見嘅係咩人啊？如果你睇到我，哇，John，你依家好似哇好精神喎，你呢排有做運動啊？好似好 fit 咁樣嘅啊！你可以問咁嘅問題，或者係咪你係咪好注重保健嘅？你係咪有食保健品嘅咧？你咁 fit 嘅，你樣咁好睇嘅？或者係咪你係咪講好似我啦？因為我係揾機會嘅人嘛，所以你係睇嗰個人係愛啲咩？所以你首先會同佢講呢排點啊？你好唔好啊？跟住呢排忙啲咩啊？有冇仲係有冇周不時去運動啊？哦，跟住佢講，哎呀，我知愛去運動都冇時間去運動，啱冇？咁樣你保養得咁好嘅話咩？你係咩 secret 啊？你知我，你可以聊啲話題啦。跟住咪喂，咁樣我睇你咁你呢排冇時間，咁樣你點樣 keep 得咁好啊？所以你可以再問咯。跟住我講，我食一啲保健品啊。哦，咁樣啊，你咁注重健康㗎？咁樣你有聽過 stem cell 冇啊？佢嘅角度係開始傾，不係譬如話係支持他的那個興趣啊，或者係你咁注重健康嘅，咁樣你有冇聽過 stem cell 啊？咁樣我覺得係咁樣，好似我咧，我係比如話我係比較依個人比較中意賺錢嘅，比較中意揾機會嘅，啱冇？咁樣你可以用機會切入啦，但當然睇你嘅角度啦。如果你俾人感覺係唔係做生意嘅，未必你可以用呢個產品切入先都得，睇你嘅角度啦。OK，如果嗰個人想揾機會嘅，你都係一樣可以問佢，喂，呢排啊。OK，我哋先講保健先，我哋保健先，so 唔係一開始就講，你有聽過 stem cell 冇？咁樣，阿以先補充下。我覺得頭先嘅情形係咪太快就講到嗰個進入太快去解釋乜嘢係 stem cell 咗？好似 John 講前面嗰度仲未開始撩起佢嘅興趣咗，就入咗咯。And then 我覺得係前面嗰條太快咗咯。好咯。OK，跟住 Josephine，仲有一樣嘢係咪？就係、你好快問佢，我 stem cell 啊，你聽到咩 stem？你問我正話我聽過 stem cell，咁樣你知道 stem cell 係咩冇？你應該要 try to understand 我對 stem cell 嘅理解係有幾多？因為我俾你知，Malaysia 咧有好多人聽過 stem cell，但佢唔知咩係 stem cell。
OK，有啲人嗯甚至乎知道我 stem cell 好似係因為好多保健品有賣緊 stem cell 啊，好似好多保健品賣緊 stem cell 喎，或者係stem cell 要打 injection 嘅，你知冇？你可以同佢講，可以當係 conversation 啊，嗯，OK，唔係單方面一下就開始同佢講stem cell 咯。咁樣你知道 stem cell 係咩冇？好貴嘅喎。我聽過啫啦，要攞個比喻啦，我聽過，但我唔知，我聽過好貴啦，但我唔知我哋做乜哦。嗰陣你就可以繼續，跟住咧其實 after 我繼續嘅時候，你應該 after 咧你就問我，喂，依家有一個 technology 哦，medical device，所以 turn on stem cell 嘅，正話幾多錢一日？少過15蚊一日就可以 turn on 咯，佢嘅效果係同正式嘅 stem cell 係接近一模一樣。你有冇興趣知道？OK，so 咩 medical device？如果譬如話我問啦，OK，咁樣你應該接住落嚟咧就開始問我有冇手機嗯，OK，有冇手，OK，機？跟住就叫佢入 patch2believe.com 就 straight away 叫佢睇3 minute video。嗯 OK，so 睇完，OK，3 minute video 啊，跟住咧我哋咪有一個呢個 booklet 嘅。有 嗯 digital 依家嗰個嗰個 copy 啊，嗰個hard copy 你哋有啦，我係派晒咗啦，我等住嗰個新 plan enhancement plan 搞掂咗，我就會加啲 slide 入去。OK，所以如果有嘅咧，你嚟講，你俾佢睇完3分鐘 video 啊，嗯三分，OK，鐘 video，等先啊，我俾你睇，OK，嗱，呢個 website 嗱。呢個係咪？我就開始讀俾你聽咯。咁我依家係華語嘛，我就係讀俾你聽。呢個嘢就係光療與幹細胞，可以激活你的再生修復與再生。我係照住讀嘅。跟住呢個係佢嘅專利咯。呢個就係 medical device certification 啦，即係講佢嘅效果係達到98%嘅。同埋我哋 went through，我哋做咗好多臨床先攞到呢個 cert 嘅。呀，你睇，哇，你睇呢啲人，你用開1年幾2年，你睇樣後生咗喎，又尿酸又剩啊！我開始講噶啦，我開始解釋噶啦。哇，你睇呢個牛皮癬呢？哇，呢個70歲咧。通常我嚟到呢度人家問我做咩去貼呢度嘅？OK，呢個係貼靚嘅。呀，你睇個背脊跟住我講晒係咪？我呢個好快 go through 噶啦。跟住我就會呢度有一個3分鐘 video，你睇一睇呢個 medical device 嘅 concept 係點樣行嘅，佢嘅科技係點樣行嘅。咁樣你就撳入去，跟住叫佢睇晒。就咁樣睇咁有得你睇咯。都睇完之後係咪覺得好奇怪、好神奇？啱冇？咁樣你就攞呢本書出嚟，又問你，喂，咁樣你有貼過未？你睇都未睇過，當未貼過啦。OK，咁樣啱啦。你有痛冇？你有身體有邊度痛、邊度實你可以問佢呢個問題啦。所以通常咧，佢講，哎呀，痛係冇痛啦，但呢度酸下啦，嗰度酸嗰啲都得。OK，嗰啲都照貼。嗰陣咧，你貼開之後咧，你就開始可以同佢講嗰個 presentation 咯，就可以同佢講，其實呢個貼嗰日我就照樣博主咁樣講咯。你睇呢個貼邊個用緊？哇！呢啲名人用緊咧，即係講佢好有效，因為呢啲人好多受傷要增加體力嘛。跟住我開始同佢講，呢個係發明家咯，用開10年時間嘅咧，跟住用開450萬，所以before 19年呢個產品喺呢個世界係唔存在嘅。跟住你又開始講我哋 X39 Zoom 照講咯。你照講呢個嘢，跟住你可以講一啲你嘅見證咁樣咯。你幾時去到講見證咧？差唔多嚟到X39嘅作用係咩咧？你呢度 EME，OK X39嘅作用係咩咧？就講
clarity 啊，before 講呢隻，我俾你知啊，我用開點樣啊？我開始都懷疑嘅我通常講啊，係咪好奇怪？呢個 sticker 點會有效啊？我通常會俾佢認同我所認同嘅嘢，即係講我都有多少懷疑咧。你懷疑係正常嘅啫嘛，我都覺得係有冇搞錯啊？呢個 sticker 可以變奸屍包，跟住你可以講現值你嘅，但真係嘅喎，我貼開啊，唔到我唔信咯。OK 呀，OK 冇啊，Josephine 咁樣啊，跟，OK，住跟住你幾時我啊？ OK，明白冇？大概知道冇？其實我哋係要數呢個 flow 啫，因為係咪？我哋點解要做呢個 3P 啊？做呢個 3P 嘅目的啊，以後我哋掌握咗成個過程個流程啊，因為最緊要係流程嘛，唔係即係講我哋嘅流程要 standardize，跟住以後係咪？我係可以教我哋嘅人做同樣嘅嘢。所以依家我哋做緊嘢，so 開始係唔慣嘅，但到包尾就慢慢會慣啦。OK 冇？so 我幾時會 pick the package 咧？我會嚟到呢度噶啦，我會講到呢度咧。最底嘅呢個 product 係 money back guarantee 嘅，and then 試咯，一定要試咯，因為你唔貼真係唔知嘛。但肯定有效嘅。OK 嗱，你又可以講下佢嘅效果係好多咯，好多咯。所以你最注重係咩啊？你可以問佢，咁樣依家你最注重嘅係咩？體力啊，或者係靚啊，或者係邊方面嘅？所以佢講，哇，我呢度痛啊，我想解決我呢個問題。你可以試下睡眠問題啊，因為你講到呢一 part 嘅時候，佢就開始幻想到佢有咩問題噶啦。X39嘅好處，因為講咁多好處啊，睡眠啊，頭腦清晰啊，肌肉衰退啊，肌肉衰退啊，你哋睇有啲人啊，而行路實行下一路啊，好快冇力啊，或者係好似曲啊，有多少曲咗啊嘅人啊，OK，唔似舊擺行路咁直呢啲啊，呀OK 冇，Josephine OK 啊，OK OK，thank you。OK 啦，好，咁啊，OK，下一個 case study 嚟，仲有邊個係試？樹堅可以試冇啊？樹堅同惠康試啦，或者係邊個係試？樹堅 OK 冇？樹堅可以開麥冇？樹堅今日有做工啊？樹堅，thank you 啊，Josephine，thank you，Josephine 學到嘢冇咁樣？有學到東西嘛？Josephine，OK 有手啲，so 我我要慢慢我學習噶啦，因為我真係仲未 catch up 到。OK，所以呢個就係 3P 問問題。OK，樹堅 OK 冇？樹堅 get ready 啊？阿娟，你係做 customer 定係問？Hello，你係做問啊定係 customer？你同意清搞啦，或者呢度邊個愛搞？惠康愛冇惠康？樹堅 OK 啦，喺屋企佢。我哋 enjoy 呢個 session 唔好太過去拘謹啊，你知冇？呀冇錯嘅，大家 practice 冇乜問題，yes 㗎， yes。自由發揮，自由發揮。我唱到喺呢度啊，免中啊！邊個？Irene 丹啊？Irene 丹去做啊？哥哥，爸爸，要扮係要 Irene 丹啊，哥哥，爸爸，你孫去做啊拜拜。 ？Irene，你孫去做啊？佢你 cute 啊！最堅嘅阿娟，最堅你係做問定答 Hello，Hello，嘅，你係做 customer 啊？做問噶啦，我做緊什麼啦？你做 customer 你做問嘅，我仲問惠康啊，惠康做 customer 啊？customer 做最好啊！惠康方便冇？
你同易清啦，我做咩？我你做 customer 啊，我做 customer 啊？OK，我哋 set 一個情景，呢個係neighbor 得冇？neighbor 啊？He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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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do. No. Neighbor，你係我 neighbor，OK。我係你 neighbor。我冇開到冇啲咩嘅，你先等我開我嘅。哎呀，睇到啫，我係 neighbor，同埋我係一個冇咩同你講過話嘅人得，OK。做咩咁遠嘅？哦，係啊， OK，我嘅耳機有問題啊，你用咩？先啊，一個先啊，你哋聽唔到我係咪？我聽到好回好音，遠啊！好回音，好遠。我關咗呢個佢啊。你用嗰隻，用嗰隻，兩隻嘅。哦，sorry。喂，sorry 啊，我先喺嗰度格格啫啫。OK，得咗。OK，so scenario，又係咪你係我嘅 neighbor？聽到冇？聽到冇？誒，我聽唔到你嘅，我聽唔到你，我聽唔到。誒，冇聲嘅，而家咧，冇聲。而家有冇？你用呢一啲水。我用 Apps 㗎，但我而家冇聽唔到，而家有。但我聽唔到喎，嚇？我咩都聽唔到，你聽唔到啊？我聽到你，你聽唔到啊？我聽唔到，我我可以我聽到我除咗個 Apps 佢，我可以除咗個 Apps 佢嗎？你都你睇先啊，speak。我聽到喎。我可以刪咗個一幫刪咗個 Apps 佢咯，就OK，而家正常啦，sorry，正常啦，聽到我啦，聽到我啦。好啊，好，OK，我哋繼續，我 OK 係你 neighbor 啊，我哋係 OK neighbor，就唔係話好熟嘅 neighbor 啊，OK，嚟OK，啊，俾我行過。嗨，二 Hello 姐你好冇啊？咪咁啦。哇，好耐冇見你喎，你 OK 冇？哇，呢排睇起嚟你好你點先？哎呀我未答，唔好咁快。死咯！你問我好冇？哎呀，啱啱病好，啊？啱啱病好咯，咩事哦？你發生咩事哦？都唔知啊，好似 Covid 咁樣啊，但係又唔係 Covid 啊，唉，算啦。係啊，好多人病啊，死咯！點樣講啊？你去緊邊啊？啊？唔識講咗。我唔識講咗喎，病啊？點樣好啊？點樣拉起呢個 topic 啊？你咪問我咯，咁你病，你有睇醫生冇啊？病好未啊？咁樣啦。哦，OK，哦，你有睇醫生冇啊？食緊藥啊？唉，而家我都唔中意睇醫生嘅，我休息，我白白都係食片啦，都休息啊，休息幾日俾自己好啦。我唔中意睇醫生嘅，咁我而家你覺得你點樣啊？好啲咯，所以我今日先出嚟咯。你冇睇我幾日都冇出過嚟啊？今日先第一日出嚟啦，係啊，呢個，哎呀，how to link 啊？how to link to 咩啊？第你就諗講，唔到喎。咦，你有保健噶？我講我唔中意醫生嘛，你平時有保健，你可以問我。 OK，so 你係有食咩保健品冇啊？有啦，食咗幾廿年啦，後生食到老啊，係啊，有幫到你冇啊？你呢個中 COVID 有幫到你冇啊？未必有啩，我都唔知啊。哎呀，人年紀大開，食幾多保健品都冇用啊，真係會中啊。係啊，係咯，係啦我都係咁樣覺得。
我都係咁樣覺得，我都係咁樣覺得，我自己都中過啊。但係我睇你嘅樣好精神I don't 喎。 know。哦，係啊，我最近用咗一個好新嘅科技喎，你有冇聽過冇啊？叫做可以 activate 我哋嘅 stem cell 嘅一個好新嘅產品，你有聽過冇啊？自己先啊，你太快進入呢個話題咗。呢個係真正燒到嚟，first and second moment 啊，太快。我唔到啊，我驚唔到，你問我有冇我聽過 stem cell 先？你問我有冇聽過 stem cell OK，你有先？冇聽過 stem cell 啊？OK，你有冇聽過 stem cell 啊？好似有聽過啦，但係都唔知咩嚟嘅，就不時廣告咯。你 Facebook 廣告成日卜出嚟。陣間先啦，你哋 rewind 一下，你哋 rewind，講好差呢個演員好差。冇，其實係劇本啱嘅。㗎嘛，啱冇錯嚟㗎嘛。 OK，你 rewind 到啊，阿葉青文佢冇氣息做咩咁講我好精好？神佢講你好精神啊！rewind 到嗰度再行過，OK，繼續。restart，係啦，我病到去死，你睇落你真係好精神喎。我等緊啊點樣講落去？我點樣拎佢過去？你咪講係啦。唔係，佢係講係喎，呢排真係好多人咁樣講我喎，自己係喎，呢排真係好多人咁樣講我喎，咩啊？係喎，因為你順住佢。係喎， OK，呢排又真係，你咁樣講啊，係喎，呢排真係好多人講我個面色好喎，你唔好自己讚自己喂。你講係啊，呢排好多人，等你就問我，你有冇聽過 stem cell？ 短嘅，你問我OK，OK，係咯，好多人都咁樣講我明星好好睇咗呢排。你有冇聽過 stem cell 啊？好似有聽過下啦，你有時Facebook 廣告卜出嚟咯，都唔知咩嚟嘅。你知我哋嘅首相馬哈迪冇？點解佢會食到90幾歲仲係咁年輕冇？佢哋講起打針咧，成日飛出個打針，唔知打咩針咧？呢個嚟噶？你要去打針咩？就係呢個咯，佢打冇啦，我唔係打針，係嗰個好高科技同埋好貴噶，馬哈迪打嗰個去到瑞士打噶，一年去打一次，每一次打都要過8,000美金噶。但係我呢個咧就冇啦，我邊度咁有錢啫？但係咧，佢個功效係好接近噶喎，係好平嘅啫，一日大概係十幾蚊嘅啫。但係佢呢個太快咗，太快咗，又太快咗，唔太快冇。你先俾我機會問先，因為有啲人好中意問噶嘛。嗰個打咩嘢？其實打咩啊？你講打落去啊？要係一種係用佢嘅身上嘅幹細胞stem cell 係培植咗又再打翻起咯，所以係嗰個科技咧係好先進，但係都係收費好貴嘅，我哋一般人係打唔起嘅，因為太貴啦。但係咧呢個咧，我而家用緊呢個咧就係好經濟嘅，但係佢嘅效果係同佢好類似，好似噶。係咪你而家你頸後邊黐住呢個？係啊，係啦，就係呢個啦，就係呢塊嘢啦。我諗住你咩時黐膠布添？你嘅呢個 customer 好似太主動咗。要中意講好多嘢噶嘛？你估你真係點聽你講啊？係咪先？係咪？好多係好中意插嘴噶嘛？明唔明？係咪？好多人咪好中意插嘴噶嘛？係咪一直講噶嘛？係啦，你要 handle 我嘛？OK， 之後我哋點樣？你叫我攞手機啊？我好艱難同你解釋，你攞你手機出嚟，我俾你睇一個好短嘅 video，係同你講解下呢個究竟係咩嘢科技嚟嘅。有冇你攞個手機你好快嘅3分鐘嘅啫，我哋一齊睇。OK， 都 OK， 我哋一齊睇啦。OK， 都講完啦，講完啦，睇完啦。
係啦，你睇到之後，你有咩睇法？哇，好先進，好犀利喎！做咩又有我哋身體又有光又成嘅曬太陽？格格啦，唔係好明白啦，但係知道好似有好呢個。多貼咯。嗯，佢呢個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講係咪？我哋知道我哋去曬太陽係咪？我哋曬太陽我哋有維他命 D 噶嘛，會製造我哋係身體嘅維他命 D 嘛。唔係因為嗰個陽光有維他命 D，因為個陽光照喺我哋嘅皮膚上，我哋皮膚入邊，我哋身體入邊嘅光，個光反射出去製造嗰個維他命 D。呢個係呢個係個科技同埋呢個係一樣嘅。同埋一個咧就係、你睇到細路哥佢哋有黃疸病啊，咪放喺嗰個箱藍色嘅箱嗰度，係咪照嗰個藍光？又係即係講係個科技係一模一樣嘅，係因為嗰個藍光咧照射喺嗰個 B B 嘅身喺個 B B 入邊有光噶嘛，佢反射落去咯，佢就去醫佢嗰個佢醫佢個黃疸病咯，其實係一樣嘅道理嚟嘅。其實聽係好簡，好似你諗到好似好複雜，其實係好簡單一件事嘅。但係呢個科技太過先進咗，好多人都未聽過，所以好多人都會好懷疑咯。所以我俾你睇係咪？睇你嗰啲第四幕，你嗰啲見證有啲人用咗幾耐，好多人有好多問題啊，佢哋用咗都會好好咯。同埋你會睇到佢哋用咗1年2年之後，佢哋會年輕咯。有可能我都係咁樣咯，因為我都用咗有一段時間噶啦，所以係咯，好多人都講我面色好好睇咁，我都覺得我自己精神好咗好多咧。貴冇呢個嘢咁樣樣？唔貴，你一個月一日係咪大概係十幾蚊嘅啫，都唔會貴噶。所以我俾你睇係咪？我哋嘅 package 係咁樣，誒咧係咪？同埋咧，我哋對呢個產品係我哋有絕對嘅信心嘅，因為如果你用咧，你可以試用一個月，你買一個 package 你用咗一個，即係講嗱，冇去到30日啦，你用咗29日都好，即係3個星期以後，你覺得唔愛啦，唔啱啦，你可以俾翻佢，因為呢個佢有 money back guarantee。因為點解佢會對佢自己嘅產品咁信心咧？因為佢哋知道呢個產品係真嘅係好好嘅。咩啊？可以退貨噶？咁好噶？有咁樣嘅咩？係啊，有退貨啊，係俾翻你買幾多錢，係俾翻幾多錢嚟噶？你用咗嗰個都冇所謂噶，你仲翻你開一包，你用到剩翻1塊2塊都冇所謂，你俾翻佢係咪？係嗰份嘅鐳佢都俾翻你噶，即係我哋買咗100蚊，係俾翻100蚊你，係咁咯。哦，因為佢對佢嘅產品太有信心咗，同埋咧，你有睇到係咪啊？我哋馬來西亞，我哋嗰個 KKM 係咪？我哋嘅衛生局啊，都俾咗係一個 medical device certified 係呢個係咪唔係咁容易攞到㗎？好多公司都攞唔到，因為佢點解要攞到？佢哋會經過好多嘅試驗啊，知道講呢個產品係有98%以上嘅效果，先可以攞到㗎。所以係咪呢啲全部都係最緊要咧，我想問一句啫，我用咗開唔開變到好似你咁靚先？你會靚過我㗎，因為你仲後生過我，你仲靚過我。呢句最重要啦。用開要好似你咁靚咁樣，其他嗰啲我都唔係聽得好明白。不過冇相干啦，可以試啦。橫掂我都覺得，哎呀，保健品食咗幾十年啦，又係一直病啊。我覺得我都係需要 overhaul 一下啦。OK 啦，邊度可以買得到啊？我同你上網買啦，你俾我你啲資料就得噶啦，你俾我你嘅 IC 啦。OK 啦，好啦，所以我好啦，俾你填下啲俾我得噶啦。OK 啦，唔該晒啦。你而家有貨冇啊？有我而家就要啊。喂，呢個 customer 咁爽快啊！ customer 真係好啊！我其實有喎，我真係有咁嘅 customer 噶，其實真係想試噶。第一個問我爸咯，最可愛啊，有嘅喎，真係有嘅，因為我睇到雪堅我好羨慕嘛，我好想變到好似你咁精神同埋咁好氣息嘛，所以我會想試咯。當我想試嘅時候，其實都唔需要講太多啊。當我唔想試嘅時候，我就藉口一大堆嘅咯，肯定推嚟推去嘅咯。其實 feel 到嘅，係咪？係咯。feel 到嘅。如果我冇咩想聽，你就睇得出嘅。知嘅。你 feel 到嘅，想聽唔想聽，你都 feel 得到嘅。OK，so thank you。所以阿雪堅學到啲咩啊？正話
阿以清有咩 feedback 啊？阿書記學到啲咩先？我學到冇啦，你見因為 actually sorry，因為 actually I was not ready，同埋我為緊我孫食飯，so I was not ready 啦，you know，so 一下我得咗要， blank 哎呀，你咗，講死啦，blank 咗，我唔知道點樣繼續落去。但你講咗，又係喎，又係咁樣咯。I was not ready 啦，sorry。冇相干，但一講咗落冇相干。去就一講咗落去係一講咗去，哇，我好順噶啦。係啊，呀，其實冇啱冇錯嘅，即係見機行事咯，見招拆招咯，嗯，見招拆夠了，你不要招咯。吃這樣多。趁你忙緊食多啲。咁樣咯。哦，OK，係呢個。佢哋着長袖衫，因為佢哋響紐西蘭啊，先同其他人講一講啊。阿書記唔係響冇啊，紐西蘭啊。而家冬天，冇而家冬天，而家冬天。哦，係啊，OK 而家冬天啊，而家冬天好凍，而家冬天呀。 OK，成個嘢咧，其實OK，我覺得成個 conversation 咧係因為 role play 係咁嘅，因為 role play 啊，你唔係正式搣人嘛，好似怪怪地啊，你知道成個感覺啊，好似演戲係啊係啊咁樣啊，啱冇？係啊係啊係啊，當然你正式投入嘅時候就唔係咁樣啦，好自然噶，好自然係好噶，自然嘅，好自然嘅，真係好自然嘅，我啊。知。但最緊要咧，我哋要數呢嘅咧，就係嗰個成個流程，都係個流程，就係先問佢有冇聽過 stem cell？OK，其實好似阿趙華做冇。佢咁樣，佢講佢直接咁樣問，其實都 OK 嘅，只不過會唔會太唐突啫？因為人家未 ready 嘛，OK，so 我覺得隻情形都可以係好點樣講啊？總之係要問到呢三個問題啦。但係你冇一直去諗啊，我點樣問你問題？我點樣開始呢個問題？其實冇咁樣諗，你一直諗，誒，我點樣可以幫到佢，或者係即係 be natural 啦。你知我 be natural，今日就算佢講冇唔想知道都係 OK 嘅，我唔想知道都係 OK 嘅，所以我認為 overall 係 OK，不好似正話嗰度咧，好似正話阿小堅嗰度咧，你可以問佢，咁樣，不如我講開咁多 phototherapy，其實你都冇咩名噶啦，但你未貼過係咪？你未貼過係咪？OK，你有冇痛？我俾你試下，OK，跟住你就可以試嗰個 Aon 咗，因為對我嚟講咧，我本身覺得啦吓，once 佢一痛。原本佢都冇咩相信嘅，佢對呢個食嘅15、16嘅，除非佢有痛啦。如果佢冇，除非佢冇痛啊，冇痛我會繼續講啦。OK，如果有痛咧，我一定會貼嘅，因為貼開係咪，佢嘅心會打開嘅喎。哇！呢嚿嘢掂喎，你知冇？掂喎，佢首先就講，誒咩嘢咁犀利嘅？佢嘅心係直接開咗啊，所以你講咩咧，佢都會接受咗嘅。所以我哋嘅第一面呢個 booklet你貼過了嗎？看到嗎？其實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愛講嘅嘢咗，係咪？所以我哋睇完嗰個 video 下低咗一啲見證，見證好多啊。其實嗰啲見證係老實講，我覺得好難想象佢有咁嘅效果。跟住咧，你攞一本，咁你貼過未？你未貼過係咪？OK，我而家俾你試佢就話你明冇？OK，誰明白我在講什麼的可以打111嘛？你了解成個 flow 冇？OK 嗱，好似上個禮拜上個禮拜咧，都係我哋做嘛，冇咩 feel 依家你哋一齊做個感覺又唔同咗。OK，so 其實咧，我覺得呢個 3P 最 powerful 嘅地方係當我哋數呢咗，我哋好容易去教。OK，好容易去教，即係教到嗰個人因為係學呢個生意要做即係要做到好成功唔可以靠自己賣嘅喎，係靠一個團隊去做噶嘛。咁樣你成個下線佢哋識唔識得分享咧？咁樣就係靠呢個 3P 就係學做教。咁樣如果你呢度學識呢個 3P 咗啦，你就可以去和出就可以教。你識唔識呢排我哋有好似你有啲客仔佢用得好好啱冇？你咪教佢一個技巧點樣去分享咯。
係你唔識講冇相干，你最緊要攞手機同佢講，OK？如果想了解多啲啊，佢哋上我哋嘅 Zoom 亦都得。如果你識講啦，你可以當場攞呢個講，當場攞呢本同你呢個朋友講，了解冇？所以變開我哋大家都識得分享咯。OK，了解哦。OK，so 今日我哋就到呢度噶啦吓。呢度有咩？有人愛問 question 咯？Any question you want to ask？有人想問問題嗎？關於這個流程，關於成個嘢，有咩問題？或者 closing 嗰度唔順？通常我 closing 嗰度係有 rolling stock 噶吓，我係交 stock 俾佢，就寫朝早夜晚，就當佢就愛咗噶咯。萬一你寫開朝早夜晚唔愛，咪下一個咯，下一個一定愛噶，即係嗰個朝早夜晚都係可以俾佢噶嘛，你知冇？我都係俾人噶嘛。OK，我個 closing 係比較簡單啲啦。咁啊 OK，你哋有咩問題問？有冇？有嗎？OK，今天谁有學到東西的可以打一嗎？OK，現在最重要係出去 practice 咯，最重要是出去 practice 啊。OK，你睇下，就算咁多人嚟啊，你平時聽人家講啊，好似好容易哦。自己做嘅時候，又係慣開死猛想講呢個 patches 啊。OK so 我覺得就係大概係咁啦，就用 three Ps 咯。甚至乎你可以，如果呢個人係比較做生意嘅吓，比較做生意啊，因為你睇個情形喎，如果嗰個人係比較做事業噶，因為當初咧我睇到呢個我好興奮，我好好奇，其實最緊要嗰個人好奇啫。你問我啊，你問我啦，OK，three P 係整嗰個人好奇啫。好奇就可以了，有冇咁神奇哦？你知冇？你都覺得神奇咩？嗱，我而家俾你試，你邊度痛？啱冇？跟住另一個好奇咧就係、你知呢間公司舊排做到麻麻地哦，但係呢個 X29呢間公司成長2800先哦。OK，哇，OK，咁樣當然你做 closing 嘅時候，你可以問啦，你對產品有興趣，對事業有興趣先？你可以問佢，如果你覺得呢個人比較似揾機會啦，啱冇？似揾機會啊，因為有一樣嘢唔同噶，就係當嗰個人係想揾機會嚟講，如果佢睇到有咁嘅機會，可以創造收入嚟講，佢哋係願意投入嘅。就算2000幾，通常我哋問2000幾你可以做咩生意？做唔得咩生意啊？Some more money back guarantee 喎。OK，so 我覺得係咁啊，睇你自己數年先，用產品切入，你哋數年先。跟住我哋下個拜六，我哋係講英文嘅，你哋再一齊再上嚟，跟住再做一個 role play，跟住再做一個 improvement，俾你自己繼續 improve，一直 improve。So 依家係要出去 practice 啊。OK 約人咧，未必再下個拜六我會講約人。但記住今晚我哋8點靜龍嗰度會講嗰個 enhancement plan，係幾多點咧？一個係6點半到8點半係英文，跟住8點半到10點半係華語。我係 strongly encourage 你哋聽，一定要了解。OK，了解點解公司會將呢個 plan 提升到另一個 level。OK OK，so 係咁啦。咁我哋今晚喺網上見。again，我哋下個拜六再見。今晚拜一咧，我哋係嗰個 morning grouping 咯，8點鐘。OK 拜拜，good night，good night or good morning，拜拜。